屋企有小朋友嘅，一個星期燉翻1、2次呢個湯啊，都已經係夠晒㗎啦。今日去市場買咗條好靚嘅梅柳啊，呢度加啲羊肚棍去剁肉餅係一流啦，可以呢度俾我仔撈飯仔啊做副食。切細夠佢，我哋剁肉餅用刀剁咧口感會好好多嘅，辛苦啲啦。特別係你唔中意食肥肉，但係咧又中意食肉質滑嫩一啲咧，呢個部位就好啱㗎啦。咁依家我就剁幼咗啲肉啦，我呢度浸咗啲羊肚菌，係嗰啲嘢嘅，所以特別細粒，不過四真好爽脆。我係已經洗乾淨咗先至嚟浸噶啦，所以咧我哋浸完就去放埋嚟剁，放埋啲肉度咧，做咩啊？哇！嗱，我哋咧啲羊肚菌放埋嚟剁幼佢，咁樣剁碎咗羊肚菌，溝下啲肉餅度真係好香，哇！真係一陣嗰啲菌香味好濃郁啊！主要我哋今日剁得有啲多，呢度1斤幾肉，所以喺調味之前啊，可以攞2個肉球出嚟，我哋就咁揸實佢就得啦，就可以燉一個肉餅湯。簡簡單單放個鐵棍淮山同埋無花果就得啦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加呢個浸咗羊肚菌啲水入去，啲精華唔好嘥，唔夠水啦，我哋再溝一啲水去。我呢啲係熱水嘅，等一陣咧就會快一啲滾咯。蒸肉餅之前，我哋先嚟燉住啲湯。呢個湯咧要燉佢個半鐘㗎吓。剩低啲肉我哋就嚟做肉餅啦。加啲啱先我哋浸羊肚菌啲水，沉底嗰啲唔要吓。再加匙羹仔鹽，啲咁多糖係調味嘅啫。生粉都加1殼，滑一啲嘅。擠多一圈蠔油，淋多圈花生油更香。依家我哋就係咁揸佢啦，咁樣攪，將佢啲肉膠攪出嚟，順住一個方向咧，好快就起晒膠噶啦。跟住我哋將佢咁樣搭一搭，佢就會更加出膠，四身咧就會爽口好多。屋企有小朋友嘅咧就少唔到羊肚菌，因為佢對增強免疫力真係非常之好啊！成日一潮啲小朋友咧就好啱嚟煲湯嘅。想佢蒸得快啲咧，鋪薄身一啲，吉啲窿咧，佢等一陣就唔會縮得太犀利。呢個湯燉好咧，我哋先嚟順便蒸肉餅。我解凍咗2條海參咧，放埋入去燉嘅。啲海參唔燉得耐㗎，所以最後呢10分鐘我哋先放入去。燉得耐咧，佢又會縮得好犀利。呢度咧就繼續燉啦，加多一層。我哋將肉餅放落去，依家咧我就用大火嚟去蒸佢10分鐘。如果呢個肉餅比較厚身咧，就要蒸耐一啲嚇。噔噔，哇，好香啊，又鮮又香。加少少豉油就 OK 嘅啦。啲肉餅咧咁樣搭過佢，蒸出嚟係好彈牙，然之後係好結實嘅。小朋友呢嚟撈飯，再撈一啲湯汁，個湯都一齊搞掂晒。哇！正啊！呢個湯加少少鹽就飲得噶啦。呢個咧係大連100頭嘅遼參，咁樣燉出嚟啲湯咧係好清好鮮甜嘅。媽咪俾啲海參你切細嚿噶啦，好叻喎！淨係要揀海參食你個人。媽咪教啊，咁樣不放嘴嘴，係咁啦，叻啦啊！學識自己食飯啦，弟弟，你又好叻喎！識放低嘅匙羹喎，係叻喎你。係啦，哈哈，2歲就識得咁樣飲湯啦，湯王啊呢個。